咁上次我哋喺丹東咧就去咗呢個孔雀嘅手錶廠啦，咁當地都有呢一個叫做孔雀嘅專門店嘅，咁啊去做呢一個探店。咁而今次嚟到天津咧，我哋當然都係嚟到呢一個海鷗錶店咧，就做一個探店嘅。OK， 我哋行去睇下先。呢度咧就係呢一個海鷗錶養護嘅服務中心啦，咁亦都係有呢一個手錶嘅服務嘅。咁我哋再嚟呢度睇下。嗱，咁呢一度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啲海鷗錶嘅女裝款式啦。咁而呢度咧亦都有啲男女裝啊，或者係啲潛水款嘅。咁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，我見到個錶面咧就呢個青銅錶殼，咁就用咗一啲好特別嘅數字咧，就擺咗喺呢個錶盤上邊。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先。嗱，咁呢度咧有啲商務啲嘅，比較斯文款啦，皮帶款比較多嘅。咁而隔離呢一度咧就有啲鋼帶款，亦都係啲商務嘅。咁如果好似譬如話有啲想要選擇鋼帶嘅，可以喺呢邊選擇；皮帶嘅由嗰邊可以選擇。咁而另外咧，我哋都有留意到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呢一個錶面。咁呢個咧就係月相。咁而呢度咧，淨係特別供應翻喺天津呢一間錶鋪裏邊嘅一個手錶款，所以喺其他地方咧係睇唔到嘅。咁係非常之得意。咁啊用咗呢一個好特別嘅錶殼啦。咁而錶面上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月亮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個錶底，都係非常之靚。嗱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仲有乜嘢？就係呢一個維修錶嘅櫃台。咁有海鷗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牌子裏邊嘅一啲維修保養都有喺度嘅。咁啊，價錢咧就全部都好清晰咁列晒出嚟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呢一個探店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係大家要繼續收睇啲好睇嘅手錶、好玩嘅手錶咧，咁啊繼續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。Bye。